大家好，我係 RK。好，咁呢，今日呢就唔係行車片段，今日呢，我哋就會講解下我哋沙海灣即係新世紀鐵路沙海灣分部嘅車站啦。咁呢個係第一條嘅，即係我哋講解下我哋啲路線啊、車站嘅片啦。咁呢，今集呢，我哋就會講新市線嘅，係啦。咁我哋新市線會分3 part 啦。第一 part 就係原有嘅路段，即係新市去到枝葉村。第二 part 咧就會講新市到東界。第三 part 就會講東界到機場，係啦，就係咁。好啦，咁今日呢，我哋呢就要，我都俾大家個background 先，一個背景資料啦。咁原本呢個世界呢，就係ChatHK 佢嘅一個自創鐵路2嘅世界嚟嘅。咁啊係嗰陣時叫沙鐵啦，或者沙海灣鐵路啦。咁啊，佢好似係2019年冇記錯嘅話，定2018年啦，我唔知啦。喺嗰個時間呢，就停止咗發展。咁跟住呢，TFB 呢，就係另外一個人啦，佢就發展咗地圖少少啦。咁然後呢，就隔多幾年喺2023年呢，我哋就用佢張地圖繼續發展落去嘅。好，咁我切換翻個視角先，係啦，就係咁。好，咁呢，咁我哋新市線呢係有延伸嘅，不過呢，我哋喺原有嘅路段上面呢都加咗唔少嘢嘅，係啦。咁我哋嚟翻一個新市站先，即係沙海灣鐵路嘅或者沙海灣嘅第一個車站啦。咁我哋之前叫沙海灣鐵路，而家就係新世紀鐵路嘅沙海灣分部，係啦。咁而家 A7 咧就會嚟到個巴士總站啦。咁其實我哋都仲喺度慢慢發展緊嘅，因為一開始咧其實真係冇乜發展嘅沙海灣就係啦。咁啊車站嘅基本資料仲喺度啦。咁大家可能留意到呢，我哋車站編號呢唔再係嗰啲咩 SS01啊或者 SS 唔知乜嘢啦，我哋會用翻數字或者可能加翻字母嘅，係啦。咁新市站呢就係用 1X00。咁 X 係咩意思呢？ X 就係新市特快嘅意思，係啦。我哋喺新市線呢加咗個特快服務，係啦。然後佢都係大石線嘅車站啦，即係轉乘站啦。咁就我哋用309，係啦。咁我哋嗰啲數字咧都唔係跟翻原本嘅，就重新再搞過嘅。其實都2017年起嘅車站嚟㗎，咁都係8年之前嘅事嚟㗎，係差唔多8年，係啦。咁呢個 A12啦，咁同之前其實冇乜分別嘅啫，除咗啲閘機有啲變動，即係睇到係啲變動之外啦。咁我哋亦喺呢邊加咗個 B12嘅。咁呢邊原本呢係新市線嘅1號月台啦。咁不過呢，而家新市線嘅即係新市站嘅1號月台呢，就變咗個車站嘅側線。咁2號月台仍然沿用嘅，係啦。咁我哋都可以去睇下大石線嗰一部分。咁大石線呢，我哋已經全條線加咗月台閘門嘅啦，或者幕門咯，係好似淨係得一個站係幕門啫，就係咁嘅，係啦。咁就係有內環啦，同埋外環嘅。咁另外呢，係啦，咁我哋都喺隔離加咗個商店啦。咁就應該係 Hockey Restaurant 嚟嘅，係啦。好，咁呢，我啱啱講到啦，新市線係有延伸嘅，咁係向邊邊延伸呢？就係東面延伸。咁呢，我哋嘅東南西北呢，同埋 Minecraft 嘅東南西北係唔一樣嘅。咁原因係點解？因為 ChatHK 呢，佢嗰陣時應該係唔識分東南西北啦。唔好意思啊，但係啦，真係啦。咁所以我哋呢，就我哋嘅東南西北係唔跟 Minecraft 嘅，係啦。咁所以新市線呢，唔係南北嘅，係東西向嘅。咁我哋新市線原本就係即係新市站原本就係新市線嘅東端終點站啦。咁而家呢，我哋就一下子延伸到去機場嘅。咁啊，而家佢由原本嘅我唔記得幾多個站啊，原本應該係有11個站。咁我哋一下子就延伸咗去到41個站，係啦，即係加咗30個站嘅。咁所以呢，有見及此呢，原本呢，新市線喺度就係尾站啦。咁呢度我唔知你可以點樣延伸落去啦。咁所以呢，有見及此，我哋喺地底呢新增咗個大堂嘅，一個好細嘅大堂啦。
係冇，因為嗰陣時都好耐之前啦，咁所以啲設施都係冇乜嘅。咁純粹一個可能轉乘空間咁樣咯。而且咧，呢一排凳咧原本係大石線嘅月台嘅，不過因為空間不足啦，咁所以就移咗落嚟。咁我哋新市線都增設咗特快服務啦，因為41個站，係啊，我覺得都係有需要加嘅，係啊。咁啊，我哋就加咗5、6、7、8號月台，係啊。咁換言之咧，2號月台同埋5號月台咧都係去枝葉村嘅普通列車嚟嘅。咁啊，我哋嘅牌咧係會 show 呢個站啦，同埋下3個站嘅，不過係用 sign 啦。如果喺尾站嘅話，就會 show 晒全部咯。咁中間2個月台就係俾新斯特快用嘅。咁對面都係睇下，就係去機場方向嘅，即係東面。咁呢啲我哋下集先講咯，係啊。新市站就大概咁咯。咁其實點解我哋要廢棄1號月台而唔廢棄2號呢？咁因為咧我哋有咗紅石系統嗰陣時咧，就唔小心搞亂咗1號月台嗰個紅石系統啦，咁所以就唔用佢啦，就變咗側線咯。咁不過2號月台我都覺得可以保留下嘅。係，同埋我哋有廣播啦，而家係啦，同埋啲提示廣播都有嘅。咁我哋都陸續加緊嘅，係啊。咁啊，我哋搭翻原本嘅2號月台走啦，不如係啊。咁我哋去三峽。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gates. 好。下一站三峽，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三峽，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係啊，個路軌malfunction咗，我知有修復翻，係啊，因為咧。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咁點解會 malfunction 咧？其實好簡單，就係因為咧我哋嘅 Minecraft 咧係快過原本即係 Minecraft 嘅 Minecraft 嘅速度啦。係啦，咁所以咧佢係會產生 derail 嘅嘢嘅。咁我哋喺度盡量就係一啲舊嘅線啦，佢經常出現嘅。咁我哋喺度修復緊佢哋，係啦。咁啊，希望可以快啲搞掂啦，係啊。咁啊，三峽其實冇乜變化，除咗個閘門即係幕門變咗啦，同埋係啲樓梯係翻新咗咁樣嘅。咁其實啲舊嘅車站咧，我哋都係改少少嘢，即係符合而家嘅風格嘅啫，都冇乜好大嘅變化嘅。係啊，咁呢邊往機場咯。然後咧，我哋喺呢啲車站都加咗商店。個租咗，喂，等陣先，唔係有版權嘅咩？我而家叫佢改翻個名啊，商鋪名。係啊，咁你去車站嘅藝術區都係要經地底嘅。我唔記得咗原本係點啦。不過總言之，而家就係咁啦。咁後面都有個商店嘅，未租出啫。咁啊，出口都係一樣啦。咁出面都加咗唔少商店嘅，係嗰邊都係啦。咁啊，三峽大致上嘅變化得咁多嘅啫。同埋我廣播應該讀錯，我讀咗做三峽啊，係咪？應該三峽先啊，係。好，然後去江邊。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下一站江邊
Next station, Kong Bin。咁啊，江邊咧就去啲紅石咧，我要擺喺上面，因為下面冇位，係啦。咁啊，請勿靠近站門。我哋嘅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上切嘅，即係喺上面切紅石咁解，即係切紅石燈，係啦。咁啊，唔一定全部都係基本嘅，係啊。我哋可能陣間會唔會睇到咧？好似唔會，係啊。咁啊，升降機就仍然係升降機咧，變咗樣啫，同埋喺度加咗商鋪咯。咁然後其實呢啲站冇乜變化，除咗加咗商店之外，同埋啲紅色系統之外。咁啊，不過咧，我哋係有改 B 出口嘅樓梯嘅，就變咗斜坡。咁呢個站而家就冇障礙㗎啦。出面有巴士站咯。好，咁我哋就上返去，繼續搭去枝葉村方向。咁1號月台往枝葉村，2號月台往機場呢一邊係冇變嘅，即係月台號碼呢一方面。請勿靠近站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下一站來九河，乘客可以轉乘中田線。Next station, Loika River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Central Field Line。好，來九河。咁啊，來九河原本都係新市線同埋中田線嘅轉乘站嚟㗎啦。咁唔使多講啦。不過咧，請勿靠近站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好，來九河咧，亦都係新市特快嘅車站嚟嘅。咁換言之咧，我哋就要喺車站嘅地底咧加翻一組月台。咁啊，1、2、3、4號月台都冇乜變嘅，其實當然啦，啲終點站係有變嘅。不過除咗咁樣之外咧，冇乜變化嘅。咁亦都係加咗 lift 啦，每一層。咁就係可以無障礙，呢個站就變成無障礙嘅車站啦。我都覺得有需要嘅，因為係特快車站啊嘛，始終。好。咁我哋落返嚟大堂先。咁咧，其中一組樓梯咧就變，其中一隻即係一邊嘅樓梯就變咗升降機啦。咁然後啲閘機都更換咗咁樣咯。咁啊，出口方面係冇變嘅，不過加咗一個咯。因為我哋咧要擴建個車站咧，先可以容納到新斯特快嘅。咁咧就順便加咗出口啦。咁就係去來九河巴士總站嘅，就係呢邊。咁然後就落地底就會去到新斯特快嘅月台。係啊，係咁隔一個站咪到枝葉村。咁其實咧，新市線沿路段啲車站咧係比較密，係好密嗰種。因為咧 ChatHK 咧其實起嗰啲車站距離除咗北石洞之外咧，全部咧都係超近嘅，係啦。咁啊呢一方面，我諗下點算啊？可能之後會取消車站，我諗下，等先打錯字喎。等之後再改翻啦，係啊。咁我哋就翻嚟往枝葉村嘅月台啦。咁我繼續搭去。咁就啲車站大家都應該好熟悉㗎啦。如果你唔知即係沙海灣即係起車站一開始個樣嘅話，大家可以睇翻 ChatHK channel 嗰個影片啦。咁我會擺喺 description 嘅。請勿靠近站門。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下一站沙大 ，Next station SSNU。好，沙大咧，其實係我哋改得最少嘅車站嚟嘅，係啦。咁不過都睇下啦，係啊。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咁啊，沙大咧，即係如果大學我都仲未起嘅，我唔知幾時起啦。咁我話佢啲車站距離近係真係近，其實呢邊已經見到青年㗎，仲見到羅九河添。咁啊，月台號碼都係一樣啦，1號往枝葉村，2號往機場。然後我哋去青年睇下，青年係我更新新市線車站更新得最多嗰個，唔計大喎，唔計新斯特快，唔計請勿靠近閘門。即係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市 doors. 線嘅話，就係應該係青年搞得最多。枝葉村係重建啦，直情。咁我哋陣間睇下，都會睇㗎啦。下一站青年 ，Next station 青年。其實路軌都改咗少少，因為原本佢係一種兜路嘅感覺，係咁，所以我改咗少少，係啊。咁青年咧就大家見到啦，係有牆嘅。請勿靠近閘門。個牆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因為咧，我哋咧加長嗰陣時咧，我哋 update 晒成條新市線嘅 format 之前就已經加咗嘅牆嚟㗎啦。咁所以咧，呢個站係真係 update 嘅第一個車站嚟嘅。點解顏色咁嘅？係之後再嚟啦。咁啊，樓梯係有2條嘅，因為冇記錯嘅話咧，我呢個站喺2022年 update 咗嘅，upgrade 咗嘅。咁加咗個升降機啦，咁所以係無障礙嘅。咁啊，大堂咁啦，有商店喺呢邊，同埋呢度，然後有閘機啦，係啦，然後就出到去㗎啦。就 A 出口，係啦，冇記錯，淨係得1個出口啫。咁啊，overall 係咁嘅啫，個車站。是啊，好。咁我哋就去睇下吉祥田。咁啊，有距離啦，係啦，我哋咧係陸續加翻即係車站距離嘅，而家係啦，咁就會喺個車站名嘅下一個車站嘅名嘅下面咧，就會加翻呢個站同埋嗰個站嘅距離。咁我哋係陸續加緊嘅。咁新嘅延伸啦、新嘅路線同埋新嘅車站咧，都係會加嘅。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下一站吉祥田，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Kitchenton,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吉祥田咧都係冇乜變化嘅，咁係用幕門啦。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係我漏咗講一點。原本咧，我哋落車嘅位咧，應該喺月台嘅最前嘅門嘅。咁而家就統一變翻喺中間啦。咁大堂都係咁噶啦，冇乜變化啦。咁當然啦，加咗啲紅石嘅嘢啦。兩邊都有出口啦，係啊，係咪
update 咗啲牌咁樣嘅啫。其實我哋眼前都見到大和。咁啊，佢原本咧喺英文都冇，佢係唔會寫英文嘅原本。咁我哋就加翻英文啦。咁啊 ，Lucky Field 呢個講法已經係好耐之前，即係復刻版之前嘅名嚟嘅。咁大家都可以睇翻 ChatHK 嘅片啦，了解下。咁啊，鑑於呢個窒息月台啦，咁所以我哋要睇下方向先再行。咁係啦，106。咁我哋而家去大和啦，就係1X07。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下一站大和，乘客可以轉乘大石線、大和線及公和線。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係幾叻 Next 嘅個車 station 站。大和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Daishek line, Daiwo line and Kongwo line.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咁呢個站咧係好叻嘅，睇下啲聲考好晒啊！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咁其實咧，大和咧而家唔係叫大和站噶啦，就係叫大和總站。咁點解會叫大和總站咧？因為我哋未來規劃咧，呢個站嘅路線係頗多嘅。咁目前就有嗱，我哋就當係有4條啦，係啊，我哋新市特快同新市線係計埋一齊嘅。咁啊，月台方面咧就都係咁嘅。咁然後就有一啲部分，咁呢啲部分唔係我哋起嘅，係 TFB 佢嗰邊起嘅。就係我哋記唔記得係用佢哋嗰張地圖嚟繼續發展㗎嘛？係啊，咁啊大和都比較多嘢講嘅，因為咧我哋咧係有分期嘅呢個站，係啊，即係有分 phases 嘅。咁啊第一期咧就係原有嘅結構，即係新市線、大和線，同埋加咗大石線嘅。咁就係呢邊。係啦，而家大石線都會停呢個車站啦。原本係 skip 咗佢嘅，但係我覺得唔應該 skip 咯，咁重要嘅一個站，係咪先？咁對面都係咯，同埋加咗啲商店啊，當然。然後2期咧就係田富堡，即係 TFB 去嗰邊起嘅。咁就喺左側啦，可以咁講。就係公和線嘅，即係啱啱我哋其實去過啦，就係呢一 part。咁啊，其實咧，而家呢度咧係和記咖啡啦。咁原本咧，TFB 咧，佢喺好多車站都加咗樂勝家咖啡。咁不過咧，其實咁樣係，我覺得係會侵犯咗納鐵嗰邊嘅版權嘅。咁所以咧，我哋一係就拆咗佢，一係就將佢改名，係啊。因為我都唔想抄人嘅，明唔明啊？係啦，咁啊，公和線嘅月台就2個咯。咁我哋之後會講噶啦。咁當然啦，咁呢個就係嗰4條線啦。咁我哋仲有新市特快嘅。咁不過咧，喺講新市特快之前咧，我哋係會講第3期係邊個位嘅。咁就喺車站嘅另外一邊，亦即係呢度咯。咁呢個咧就係3期，咁咧佢都幾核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2022年起嘅。咁係承載住未來2條路線嘅。咁咧4期下邊咧就係呢度啦。咁就係3期嘅下面啦。咁就係一個好細嘅大堂啦，同埋有1個出口。咁每一期都至少有1個出口嘅。3期啱啱都有個出口咯。
咁落去就係新市特快嘅月台啦，就係咁樣。咁我哋就翻去搭新市線啦。錯月台。咁我都係好簡略咁介紹嘅啫。咁啊，如果大家想要知道車站詳情嘅話，可以入嚟 search 咗自己睇啦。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 gates. 下一站西大和，乘客可以轉乘查日線。Next station West Daiwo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查日line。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好，西大和呢，而家就係個轉乘站。好，咁西大和呢，就係一個咁即係原有嘅短途班次嘅月台呢，我哋都冇 cut 咗佢嘅，仍然喺度啦。咁而家西大和就係一個轉乘站啦，就係可以同查日線轉乘嘅。咁你可能問啦，查日線唔係石池口岸查日嗰邊嘅咩？點解會落到嚟嘅？咁我哋之後延伸就會講解下。咁不過呢啲月台都冇乜變嘅，係啊，即係除咗升級，即係啲設施升級咗之外，咁原有出口都喺度啦。咁咧，我哋就主要想講大堂，因為大堂咧，我哋有重建嘅，就重新起嘅。咁 A 出口咧就其實冇移位嘅，只不過係個樣變咗啫。樓梯都係啦。咁睇清楚方向先好搭車。Thank you。咁我哋至於查日線咧，就係呢邊嘅。咁啊，順便加咗 C 出口啦。就喺度，然後就有條樓梯連接月台，咁係高架嘅，就咁啦，係咯。咁我哋留翻之後再講多啲啦。咁大致西大和就係咁噶啦。唔係搭去機場，係搭去枝葉村方向嘅。咁其實呢，可能到呢一個 point 呢，會有人問：新市線唔係去枝葉村同埋枝樹村嘅咩？咁其實原本係嘅，但係呢，我哋改咗，而家新市線呢，就淨係去枝葉村嘅啫。咁如果你想搭去枝樹村嘅話，點算呢？我哋就有條新線係由樹葉灣開始嘅，就係樹葉灣去到枝樹村嗰條叫樹葉灣線，9號樹葉灣線 Leaf Bay Line。咁我哋呢，都係有個直通運行嘅服務，係啦。咁不過呢，我哋未來係會大規模咁改咗佢嘅。咁啊，我哋今集都唔會講樹葉灣線住嘅，咁就留待翻未來再講。因為呢，如果而家講樹葉灣線嘅話呢，咁其實都好快 outdated 㗎啦。因為我而家呢係重建緊樹葉灣線嘅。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 gates。同埋延伸啦，同埋延伸呢條路線。下一站樹葉灣，乘客可以轉乘樹葉灣線。Next station Leaves Bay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Leaves Bay Line。好，樹葉灣。樹
樹葉灣咧就我哋係真係有改咗好多嘢嘅，因為佢變成一個轉乘站啦。咁啊就係、請勿靠近閘門。轉乘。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 機場 gates. 嘅月台咧就呢邊嘅，即係或者往新市啦。咁不過而家咧就變咗喺上面呢度，咁都係同月台轉乘啦。咁就係如果係喺枝葉村你搭翻嚟嘅話，你甚至係枝樹村咧，就過對面台就可以搭到翻去嘅啦。咁不過咧，我哋好快就會取消個同月台轉乘噶啦，因為咧未來嘅樹葉灣線月台咧係會喺地底嘅，即係呢個位未起好，不過當然。咁啊，我哋都係因為隔離開咗，即係有新嘅屋邨入伙啦，咁所以就多咗個 B 出口嘅樹葉灣站。咁原有嘅即係車站嘅基本資料都仲喺度嘅，新車站冇，但係原本有嘅話咧，我哋都係會保留佢嘅。咁啊，哇！而家諗翻嗰陣時係叫富士昂田山，都好耐之前嘅嘢嚟㗎啦，其實。好啦，咁就剩翻一個站就講完㗎啦，即係呢一集。因為其實呢一集咧，純粹係想 introduce 下嘅啫，下一集先係主場，即係下兩集啦，或者咁講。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 gates. 下一站枝葉村，乘客可以轉乘西岸線。Next station 枝葉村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West Coast Line。係啦，原有嘅枝葉村站仔呢一笪地方，再講啲啫。咁而家就變成博物館。咁點解咧？因為我哋係將枝葉村重新起過嘅，即係重建啦，同埋係而家嘅枝葉村比之前嘅枝葉村係遠咗好多嘅，都唔係遠咗好多嘅，但係總之係遠咗。咁啱啱我哋話枝葉村可以轉乘西岸線啦，16號西岸線啦，咁其實喺上面啫。咁我哋係會落地底嘅，咁新市特快就喺中間啦，同新市線差唔多。枝葉村呢個係新市線嘅尾站，多謝乘搭西鐵。枝葉村 End of the Sansi Line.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the NCR。好，請所有乘客落車。Please exit from the 枝 train。葉村，枝葉村。咁呢個車站嘅即係枝葉村、枝葉村呢個廣播咧係新嘅，咁我都係陸續加緊嘅喺每個車站。咁啊，枝葉村都係新市線同埋新市特快嘅永久終點站嚟嘅，即係唔會再延伸噶啦。呢個就係尾站。咁啊喺呢一年即係2025年7月咧，就西岸線都嚟埋呢個站。咁咧就而家就係個轉乘站啦。咁咧月台咧就1號、2號係尾站啦，即係終點，即係落客月台。咁我哋上去大堂睇啦。咁啊，呢個就係新嘅枝葉村站。咁係用咗玻璃同埋燈做天花板啦。咁啊，原本嗰啲木嗰啲 gates 啦，我嗰個風格我都係保留咗嘅，同埋嗰啲樹我都保留咗。都加咗洗手間啦，就喺一邊嘅男女。咁至於3、4號月台就係往機場嘅普通同埋特快嘅月台啦。咁我哋可以睇下特快月台先，就係3號月台。咁啊，鑑於呢個係尾站啦，咁所以係會 show 晒全部車站嘅。咁啊，呢個特快啦。咁啊，新市線呢係有41個車站嘅，咁冇錯，我哋係 show 晒41個車站嘅。咁啊，係啦，就係咁樣。好啦，咁出口呢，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個，因為都好耐之前起㗎。其實不過我哋可以睇一睇下西岸線嘅月台。咁其實呢，喺西岸線嚟之前呢，都已經起好㗎啦，就係一組倒式月台。
咁就係咁啦。咁枝葉村呢，就大致上係咁咯。咁然後啲巴士可能會停靠咯。另外一邊都有出口嘅，係啦，同埋呢一邊都有。係啦，咁呢，呢個呢就係新市線嘅原有路段啦。就大致上都變咗好多嘅，相比之前嘅話，係啦。咁所以係啦，咁下一集呢，我哋就會講新市線嘅延伸路段，咁就會率先講咗第一部分，即係新市去東界咯。咁我哋呢，就下集見，拜拜。